大家好啊，歡迎又翻返落頻道。嗱，今日呢，我想開箱呢部 Aioneo Air。咁嗱，呢部機呢就唔係我嘅，咁亦都唔係廠家俾我去開箱嘅。首先啦，多謝一位網友先啦。咁佢就其實揾我想幫佢整一部機呢，俾佢玩嘅，即係幫佢裝晒所有嘢啊等等啦。咁我就問過佢嘅要求咁成啦。咁啊現時有啲乜嘢俾佢選擇？咁啊後尾就揀咗呢部 Aioneo Air 嘅。咁啊呢部就應該可以滿足到佢嘅需求啦。咁佢其實主要係想玩啲 PS2 遊戲啊，玩翻啲舊遊戲啊等等啦。咁啊當然再可以玩到少 PC 遊戲係最好啦。咁啊，佢有個 budget 俾我，咁我覺得呢部係幾適合嘅，咁啊，所以佢就訂購咗啦。8月嘅時候，咁8月頭訂，8月尾啊真係出到俾我，仲要寄到嚟我手上喎。我覺得呢樣已經要賺嘅，真係係啊，唔似一啲某間公司啦，係啊，我遲啲收到機先講啦。嗰個呢就真係攞咗我成年錢啊，一直喺度拖，仲要喺度問我攞錢去加嘢，跟住到而家成年啦，我都仲未收到部機。係可能我有 bias，但係我相信唔止我一個係咁嘅，其實，因為真係好多人都仲未收到機啊！呢個遲啲先講。係啊，今日翻返主題啦。我今日會開箱呢部機，測試下啲遊戲，測試下啲3A 遊戲，測試下佢模擬功能，係啦，亦都會用 Battlezilla 試下，同埋 RetroBatch 去試下嘅。係啦，大家如果有留意到呢，我訂閱人數呢，仲有1000零個呢，就到3萬訂閱啦。咁呢，亦都有網友就問過我，不如做一集 Q&A 咁去分享下。我都有 plan 過咁樣做嘅。有咩問題想問我嘅話呢，就喺下邊留言或者私信俾我話俾我聽啦。係啦，咁我就夠3萬訂閱嘅時候，儲夠你嘅問題啦，我就會拍一集 Q&A 嘅。係啊，如果仲未撳訂閱呢，就快啲撳啦，等我快啲可以到3萬訂閱啦。係啦，就係呢個啦。嗱，咁佢寄到嚟，佢係用 DHL 寄嚟嘅。咁啊，佢有個 DHL 袋嘅，我拆咗個袋啦。咁佢有個飛盒啦，跟住開啦。仲有封 Aioneo 嘅信，唔錯啊。睇下寫乜先？我諗啲 Thank you letter 啩。Letter to Aioneo Gamers。OK， 佢嘅 CEO 講少少資料啦，其實都係介紹啲嘢啦，係啊 ，concept 啊、部機啊等等嘅嘢啦。OK， 後邊咧就有張 Q&A 嚟嘅，其實 OK 啊幾好啊！呢種形式，即係唔使好似一定要睇 user guide 咁啊，咁係啲 Q&A 係啦，可能會遇到嘅問題啊、set up 啊。等等啦，啲人常問嘅問題啊，例如裝 Windows 11啊呢啲等等嘅嘢啦。Anyway， 係啦，幾好，幾細心，幾好。嗱，OK 啦 ，OK， 幾好啊！佢有呢啲盒咧，就保護得幾好，我寄到過嚟完全唔會影響到部機啊，非常好呢個，讚。係啦，咁呢個咧就有埋膠包住嘅。好，攞把戒刀開先。好啦，睇下點開先。OK， 摸下盒先。哇，呢度仲有少凹凸嘅喎，啲掣都有啲誠意啊。OK， 側邊冇乜嘢嘅，後邊有啲資料啦。嗱，咁我呢部咧就係560U 嗰個嚟嘅，唔係 Pro 嚟嘅。係啦，咁啊16GB RAM， 512GB ROM 嘅。咁佢呢隻係極光白，即係有漸變色嗰隻。係啊，應該暫時最多人開箱都係呢隻色。OK， 冇啊，都係普通資料成啦。咁我哋開啦。OK，Real gamers no gamers。呢啲佢啲口號嚟嘅都係。OK， 嗱，有2塊呢啲嘢嘅，呢啲都係箭嚟嘅，保護箭。係啦，睇下啲乜先。嗱，呢個一定係個 charger 啦。呢個65W嘅呢個，呢都係快叉。係啦，咁咧仲有啲乜咧？仲有啲轉插嘅，而我有呢個紐西蘭轉插嘅。咁啊機主係澳洲嘅，所以呢個轉插都一樣嘅，非常好。哇！佢有啲難攞出嚟啊！我攞唔到。Anyway 啊，呢個係 US charge 嘅應該係。咁我諗呢個係啲線，估計 USB-C 線啦，係啦 USB-C Type C 嘅 USB-C 線插呢個。OK，
呢個我唔用佢呢個啦，因為我有啦。咁啊，盡量唔用咁多啦。佢個 charger 我都有噶啦，咁我都唔用佢啦。盡量原裝俾翻各位網友啦，係啊，係啦。哦，呢個仲有呢個三頭插嘅，或者乜都齊晒啦。其實基本上幾好，細心呢個，唔使弄啲旅行轉插。跟住有粒 USB to USB-C 嘅 adapter， 都係好嘅，因為我以我所知咧，好似 iNew Air 咧係冇 USB 插㗎，係 USB Type C 嘅啫啦，係啦。咁佢兩個 adapter 都好嘅，方便，係啦。咁都係啦，我都有呢個，所以我都唔用佢啦。OK， 開呢個，哇，仲有成沓嘢。OK， 介紹部機啦，啲嘢係乜啦，一陣再同大家講啦。跟住 Dear Gamers, please notice these tips。OK， 呢度有啲 tips 嘅。咁佢有兩個 TDP 選擇啊，應該係15W 同埋18W啦。哦，唔係 Pro 先有18W， Air 嘅就15W。OK， 係啊，而家啲相機咧 Windows 相機都係需要最好自己本身部機咧可以就咁撳有得 set 呢啲 TDP 啦，就方便好多嘅。咁啊，以前嗰啲機都係需要下載個 software 去做呢樣嘢。係啦，咁啊呢啲機都係有呢啲係好嘅。係啦，咁唔詳細睇啦，呢啲都係點用嘅啫，應該都係 Windows 就成 Space Instruction Manual 係啦。我怕大家悶親大家。OK， 我自己私下睇，或者我都唔睇嘅。Anyway， 好，呢個仲有多個字，哇正！即係佢真係好好保護，我覺得個盒唔錯，係啦。始終一分錢一分貨。iNew 啲機係偏貴少少，但係都係有個 premium 嗰個感覺嘅，所以我覺得值得嘅。而佢真係好快啊，寄到嚟，係啦，即係唔似有啲廠咧，我成年啦都仲未收到部機啊！唉，大家如果有跟開我 Facebook 就知我講乜嘅。嗱，部機喺度，攞上手細，好似仲細過部 Anbernic 嘅 RG52啊，個感覺係啊，我唔知一陣對下先啊，真係細。如果 Windows 機嚟講好細，係啦，肯定細過部 Windows 8，但係 Mon 都細埋。仲有冇其他嘢先？我睇下，係啦，係冇嘅。OK。讚下一個包裝真係，加埋封信非常有誠意。好，而家講部機先，都係啊，上手第一個感覺，頭先都話細好撳，係啊，大家聽到啲聲啦，啲掣細咗少少，係啦，所以我啲手指可能肥啊，就可能會誤撳，但係啲一齊撳嘅掣咧就比較易撳到啦，當然係啦。OK， 兩個 analog 都係似 switch 嘅。但係好似重過 Switch 少少，唔識講，有少少唔同，係啦。一陣入 game 試下啲靈敏度先，都係有得咁耐嘅，係啦。位置就呢個位置好好，左邊嗰個，右邊嗰個都係要曲手指。如果第一身射擊呢，我咁樣會舒服啲，係啊。但係如果咁樣玩呢，我諗唔玩得耐，係啊。OK， 但係可以嘅，可以接受嘅，因為始終細咗部機呢。你好難係啦，呢啲位好難 perfect 嘅，入多少少會好啲，係啦。十字，又係同我一般用開唔同喎，呢個感覺都係好 clicky 嘅，大家睇到啲聽到啲聲啦，係啦，一陣都係要試先知道。哇，呢兩個好似冇乜嘢撳咁樣，冇乜。呢兩個就扁咗啲，但係呢啲撳一下半下啫，一人睇下係咩掣先。係啦，咁就有個 home 掣啦，呢個應該 M 掣，呢個掣同呢個掣，一人試下啲乜先。1、2、3、4 OK。咁啊，主要掣喺晒個面㗎啦，咁啊兩邊冇嘢嘅，咁樣揸 LR 都好好撳，係啦。後邊嗰粒咧就好要撳好落，可以撳到好大啊，係啊。OK， 冇咁唔容易誤撳啊！呢啲亦都幾好撳，係啦。咁我頂部啦，就係最特別係呢隻自然變色啦，都係靚嘅。但係坦白講，俾我睇網上面睇呢，就真係想靚少少，係啦，唔係唔靚，係啊，但係有少少唔同，係啊，同我睇網上面睇啲相嘅話，係啊，
看啲角度燈光呢，就會令到佢喺相上面咧一睇呢，好似真係唔同角度有唔同漸變咁啦。但係其實佢係真係一隻漸變色咯，係啊，只係你唔同角度都係咁咯，係啊，即係所以係咯，睇相有啲唔同咯。OK，咁啊頂部啦，嗱頭先 LB、LT、RB、RT 呢掣啦，有除咗呢啲咧，呢個風扇位啦，呢個應該係後邊吸上邊散嘅，係啦，咁啊一個 USB-C 啦，跟住音量加減啦，係啦，咁啊頂部呢度咧仲有個呢個開關掣嚟嘅，同埋呢個好似係有指紋解鎖嘅，係啦，咁咧就下邊啦。下邊兩個喇叭啦，跟住有個 microSD card slot 啦，咁呢個揭蓋式㗎啦，呢個揭蓋咧就有啲似 Switch 嘅入遊戲卡位嗰啲做法，係啦，咁我幾中意呢隻嘅，係咯，咁佢呢度有插卡啦，跟住咧呢度仲有個螺絲位嘅 ，OK 呢個窿嚟嘅啫，就係咁啦 ，OK 咁啊仲有個3.5 audio jack 啦，跟住兩粒螺絲喺呢度，咁啊呢度有多個 USB-C 嘅，係啦，咁就背部啦。OK，呢個就係頭先個風扇啦，應該裏面，跟住呢度係吸風嘅，呢度頭面上面散熱啦，仲有啲 logo 啦，呢粒突突啦，跟住背面呢就係有少少瓦面嘅，呢啲就唔容易有指紋嘅，呢唔會有指紋嘅，基本上係啊，所以我都中意呢啲嘅做法嘅，咁啊感覺上唔會咁易污糟咯，係啊，咁嗱佢呢度有個握手位嘅，睇落好似好細，但係其實揸上手，因為部機細嘅始終真係幾好揸手嘅都。係啦，所以我覺得 OK 嘅，所有位置都算 OK 嘅，除咗呢個爭少少之外，係咯，咁啊啲掣一陣要入去試先知啦。OK， 叉電，一陣開機再試。係啦，不如稱下幾重先，398 gram， 唔到400 gram 嘅，其實稱上手呢有啲重量嘅，但係好好揸手啊。咁佢個厚度我都覺得唔算厚啊，其實即係佢有咁多 ventilation 啊，又有咁多散熱啊，成塊底板啊喺裏面咧，所以算係唔錯嘅，真係係啦。咁啊，再同大家比較下啲 size 啊，俾大家睇下。咁嗱，部 Switch 7寸 mon 嘅呢個咁啊大好多嘅，其實細個 Switch 啦。咁啊，比起部 Anbernic 啦，都係稍為細啲嘅。咁啊，厚度同個 Anbernic 就 Anbernic 呢部 Win 600都係厚少少，係啦。OK， 咁啊同我部 GBD Win 3咧就就大翻少少，係啦。Screen size 都差唔多嘅，咁啊但係部 GBD Win 3咧就厚好多啦，係啦。咁啊講過啦，都係 GBD Win 3個揸手真係唔好啊，係要有個柄先至 OK 嘅，即係有個套先好啲。咁呢個 Aioneo Air 咧就非常好揸手嘅。咁啊，着機大家睇到啦，有兩盞 LED 燈，呢啲我都係中意嘅。係啦，嗱一開入嚟呢，個感覺個 screen 真係好靚嘅。咁佢係 OLED screen 嚟嘅。咁嗱，我就冇用過 Switch 嗰個 OLED screen 啦。咁我相信都呢個 quality 真係算唔錯咯。我玩咁多部掌機嚟講咧，呢個 screen 係真係幾好啊。即係 OLED screen 真係會鮮豔啲啦、濃啲啦啲色，咁啊 sharp 啲啦，所以就係咯，感覺真係唔錯嘅。係啦，咁我試遊戲之前呢，嗱講少少佢呢個 Aioneo 呢個 software 先啦。咁呢就呢度有個 Aioneo 嘅掣啦。咁啊，其實你 hold 實佢一陣呢，佢就會入嚟呢個畫面嘅。咁呢度呢，就可以呢自己加你有嘅遊戲喺裏面嘅。咁或者譬如你有 Steam account 啊，或者 Xbox 嗰啲 account 啊等等呢，就可以加入呢度嘅。咁啊非常好嘅，咁佢自動會幫你揾圖啊成㗎啦。咁啊都幾簡單易用嘅。咁啊，撳入遊戲庫就頭先我講嗰啲，佢就 show 出嚟啦。係啦，跟住右邊呢度啦，我一陣再講。係啦，我哋去遊戲助手先。嗱，呢度咧就好多 setting 嘅，咁你可以有 shortcut 呢啲 icons 啦，其實好似你電話咁加啲 widgets 落去咁啦。係啦，咁啊呢度有啲資料等等啦。最緊要咧呢個控制台呢度咧，控制器呢度咧，嗱呢度可以 set 你嗰啲 joystick 嘅，咁啊可以撳去靈敏度多啲啦。測試下啲 dead zone 啊等等啦，咁啊呢啲震感啊呢啲又係可以調校嘅，陀螺儀呢啲亦都可以調校嘅，咁啊連發掣亦都可以調校嘅。如果唔中意啲
撳掣呢啲方式呢，亦都可以調校嘅，所以呢啲係非常之好嘅。咁啊，如果你搞到亂晒嘅話，想恢復原廠呢，撳呢個掣搞掂噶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幾貼心嘅。係啦，我哋出翻去先。嗱，仲有呢個呢，另外呢個位呢，呢度係每一個掣又係呢度每一樣嘢都可以調校嘅，亦都會有解釋係我嚟做乜嘅。咁啊，最主要我想講呢，就呢度就可以個 RGB 燈呢，就可以調校嘅。咁我而家呢個係漸變嚟嘅，咁佢有得揀唔同嘅變度嘅，係啊，咁啊光暗呢度都有嘅。然之後你單色嘅話呢，兩邊唔同顏色都得嘅。如果 set 咗你自己喜好嘅時候呢，喺呢度撳個 start 掣咧，呢個我叫做 start 掣咧，三畫呢個啦，係啦，咁佢就會 save 噶，save 咗之後你睇到呢度啦，即刻變色噶啦，係啦。如果有時你夜晚玩覺得太光嘅話呢，亦都可以熄咗佢嘅，係啊，咁啊熄咗噶啦，係啦，咁啊所以都幾多設定，即係幾多嘢可以控制到嘅，咁啊呢個係唔錯嘅。呢個遊戲截圖啦，如果遊戲截圖呢，就喺晒呢度出現噶，係啦。咁啊大致上呢度係咁啦。咁嗱，我頭先講首頁呢邊呢個位呢，嗱你可以 set 佢個解像度啦，屏幕解像度啦，然之後呢度呢，就可以 set 你嘅風扇啦。即係如果你覺得太熱嘅時候，你可以撳佢勁啲啦，係啦。咁我會建議啦，喺呢度 TDP 呢度呢，你係 set 緊乜嘢嘅時候呢，個風扇就 set 翻啲乜啊？係啊，譬如佢而家部機咧最高咧喺呢度 set 咧，只係15W嘅啫。15W嘅時候喺呢部機咧嗰個效能嚟講都佢建議去到最盡㗎啦。咁因為如果唔係咧，有機會太熱嘅。咁你可以咧再有額外嘅用啲 software 咧去再調高啲個 TDP 嘅，但係我就唔建議嘅，因為首先電量可能未必足夠嘅，其次就係可能會真係過熱過頭啦。咁啊，一般如果你玩遊戲模式12W咧，其實都 OK 噶。但係有啲較為效能要高少嗰啲3A 遊戲咧，如果你唔信嘅話，可以試到15個 TDP 嘅。一陣我會試下嘅。嗱，咁啊，如果你玩緊啲模擬器，可能啲較為輕強啲嘅8W又得，甚至慳電去到5W都冇問題嘅。係啊，咁啊呢啲就如果你去到5W，你玩啲簡單啲遊戲嘅時候呢，就可以玩到耐啲咯。我試用8W去一路玩遊戲呢，大約可以用個半鐘至1個鐘就9個字到啦。如果5W去到超過2個鐘嘅可以，係啊，所以睇下你視乎你玩乜嘢遊戲啦。但係如果你去到最高嘅15W嘅話呢，可能真係1個鐘多少少，或者甚至1個鐘嘅啫，真係。咁如果你喺遊戲上邊呢，突然間想調校嗰啲 TDP 咧，就咁撳一下咧，佢就會彈呢個出嚟啦。咁呢度可以調光暗啦，係啊，咁可以慳電啲啦。跟住咧，你呢度 TDP 可以就咁喺度校，咁啊非常方便噶。咁我而家去翻5先，我去翻8先。咁啊呢邊右邊呢個咧，我唔知叫乜掣啦，但係我叫 Escape 掣啦。就你喺任何環境底下咧，一撳翻呢個掣咧，就會跳翻出嚟呢個畫面噶啦。譬如喺呢度咧。一撳就出翻嚟呢度啦，係啊，遊戲裡面又係即刻跳翻出嚟㗎。咁啊呢個係我用嚟 start select 啦，係啦，不如而家揾啲遊戲試下啦，試街霸5先啦。嗱，而家我喇叭咧開緊70% 嘅啫，好好嘅，你揸喺面前啦，我覺得佢呢部機咧個喇叭喺下邊啦，雙喇叭啦。咁我玩咁多部咧，呢部係俾我最感覺到係有 surround sound 嗰個感覺嘅。音效我覺得唔錯嘅，係啊。嗱，而家我係 set 咗 1080p low setting 嚟嘅，而家係8個 TDP，睇下順唔順先。試下個 D-pad 先。都唔錯 ，D-pad 幾好撳，戳到係啦。同平時嘅 D-pad 真係有啲唔同，但係戳落去冇乜問題。係啦，咁玩街霸5咧，1080p low setting 嘅話咧，8個 TDP 都夠順暢。好啦，嗱我試 Witcher 3咧，佢咧就要 setting 720p 咧，30 frame per second 咧先至順暢嘅。咁我要調翻個
解像度先，去 720P 啊。係啦，我着咗 VSync 30 frame per second 720P 嘅 low setting。係啦，咁我試下先。係啦，感覺都仲有啲窒啊！我試下開遊戲模式先，12個 TDP 嘅。係啦，好少少啦而家。係咯，雖然30 frame per second，但係都係順暢嘅。咁啲畫面真係 OLED， 係咯 OLED 係真係玩遊戲我真係覺得好正嘅。係啊，做嘢就可能會太濃。嗱，我而家咧就 set 咗 720P 嚟嘅，咁咧我就校咗最高啦15個 TDP。我睇下佢 benchmark 呢度可以出到幾多，咁咪俾大家睇下。係啦，我相信咧你12W 應該玩 720P low setting 咧，應該可以跑到30 frame per second 嘅。咁啊，但係睇下佢計算係點咧？呢個咧 test 咧，佢今次係用 1080P 嚟嘅 low setting，咁佢就跑到32個 FPS 嘅平均，咁所以如果要玩 1080P 都 OK 嘅，但係只係可以30 frame per second 咯。係啊，但係我會建議呢啲都係用 720P 啦，跟住就可以玩再順暢少少啦。係啊，咁啊基本上玩 Forza 都 OK 嘅，係啊。咁啊，其實大致上咧，呢部機咧玩呢個3A 遊戲咧，大部分我相信 720P low setting 咧都係可以去到30 frame per second 嘅，都唔建議推得太盡㗎，因為始終電量嗰個係問題咯，即係我意思 TDP 唔好推得太盡，咁冇咁需要擔心電量咯。係 anyway，咁我而家咧不如試下 Retro Batch 同埋 Bethesda 玩下啲模擬器，睇下表現如何。嗱，boot Bethesda 呢 hard drive 咧，首先要做一樣嘢先嘅，咁我哋插咗個 hard drive 之後咧，就去 Bethesda 呢個位啦。咁佢有個 Bethesda -boot 呢個 file 嘅，咁我哋用 WordPad 去開咗嘅 ，Notepad 或者 WordPad 都得㗎啦。係啦，咁咧就拉大啲先。大家睇到咧有 enable 你個 NVIDIA 嘅 driver 啦，或者 Radeon 嘅 driver 嘅。咁因為係啦，即係都再提一提大家啦。如果之前有啲朋友咧開 Bethesda 黑色畫面或者出咗 logo 之後冇畫面咧，可能係個 driver 問題㗎。咁你如果係用 NVIDIA 嘅高級少少嘅顯卡咧，就要着咗個 NVIDIA Prime True 呢個啦。咁因為呢部咧係 Radeon 嘅顯卡嚟㗎，咁啊所以要着呢個 Radeon 嘅 Prime Equals True 呢個。咁點去着咧？其實你整走咗嗰個井咧 hashtag 咧就得㗎啦。咁我呢個已經 set 咗㗎啦。咁啊，譬如我頭先講話咧，如果你係 NVIDIA 嘅卡嘅話咧，咁你咪整走咗呢個 hashtag 咯。係啊，如此類推啦。係啦，咁啊整完之後 save 咁就得㗎啦。咁我 set 咗就 don't save 啦。係啦，咁就可以開始 boot 入去嘅 Bethesda 啦。咁嗱，如果你已經着咗機咧，要點入咧？咁啊去 search 呢度啦，輸入recovery 啦。輸入 recovery 啦，咁應該有個重設此電腦呢個嘅，食咗呢個先，跟住 restart now 呢個位，係啦。或者咧你可以 boot 入 BIOS 就插翻個 keyboard，開機咧撳 delete 掣啦，咁入到 BIOS 㗎啦。咁你去 BIOS 嗰度咧就話 boot from USB instead of boot 你個 Windows 先，咁咧就可以 boot 入去㗎啦。係啦 ，detect 到咧應該係 UEFI 有個 OS 嘅。咁啊係個 Bethesda 嚟嘅，我撳呢個，我應該會 boot 㗎啦。OK 嗱，入到嚟咧，佢可能會 rotate 咗個畫面嘅，咁啊，因為我已經 set 過，所以就冇問題啦。咁啊，呢啲機仔通常都要整翻個畫面先嘅。咁啊，去 System Settings 啦，
呢、個跟住揾呢個 screen rotation 咧，呢個 screen rotation 咧係要270 degrees 呢個㗎，咁啊有得揀90、180、270咁啦。咁啊呢啲可能之前 Ambient Win 600嗰啲就90啦，但呢個就270啦，係啦。咁啊跟住咧，如果好似我咁冇拉闊度咧，就可以去 video output 呢度，就 auto 或者 EDP， 每次都可能要撳一撳啊。咁再 back 翻出嚟啦。嗱咁啊 OK 噶啦，係啦，咁啊最主要 set 呢啲嘅啫。呢部機模擬遊戲應該同 Steam Deck 唔差好遠嘅。我相信 V 啊、GameCube 啊、PS2 嗰啲都應該冇乜問題啊。不過就試下 PS2 先啦。好啦，先試下God of War先啦。係啦 ，PS2 頭先 God of War 都好順暢嘅，咁啊有時可能會多人嘅時候 drop 咗少少幾個 frame 啦，咁啊我真係玩落去都唔係太覺嘅。試咗幾隻 game，我覺得個掣啊控制都幾好撳，係啊，真係始終稍為呢幾個 ABXY 掣咧就細咗少少，係啦，其餘都 OK 嘅我覺得。隻 GameCube 啦。係啦，試埋 VU 啊 ，Mario Kart。係啦，VU 咧就去唔到60嘅，但係有54、34咁啦，around 算 playable 嘅。
好啦，咁啊頭先喺 Bestseller 裏面試 V 啊、VU 啊、PS2 啊、Xbox 啊等等嘅 game 咧都冇乜問題嘅。咁係 VU 就未去到全速60 frame per second，但係都50幾嘅 playable 嘅，我覺得係啦。咁就我不如而家翻去 Window 嗰邊，跟住用下 Retro Batch 去試下 PS3 啊。好啦，翻嚟咧就試下 PS3 嘅遊戲先。咁 PS3 我都係用翻12W 先啦，試下表現如何先。好啊，嗱，專登試翻高達嘅，因為 Steam Deck 嗰時都係試呢兩隻嘅。嗰時咧就我記得係玩到嘅，但係啲音效有啲嚓嚓嚓咁嘅聲啦，係啊。咁啊，試下呢個點樣表現？音效都係有啲問題啊，但係遊戲順暢度好似 OK 嘅。試下去到15W得唔得先？15W再流暢啲嘅，但係就都係個音效有問題。係啦，有聲咧真係唔係好掂，玩落上算順暢嘅。咁啊呢方面好似同 Steam Deck 唔差太遠。但係你如果去得到15W嘅 TTB 咧，佢好似係比 Steam Deck 流暢少少嘅，即係玩 PS3 嘅時候。係啦，咁啊 anyway 咧都係嗰樣嘢啦。PS3 始終唔係所有遊戲都玩到嘅，係都仲係有啲問題嘅。我記得高達呢隻咧，我用 GPD Win3嘅時候咧，如果用咗外置顯卡咧，佢就冇咗呢個音效問題啊。咁所以係啊，可能都係 graphic card 問題。總結一下啦，其實遊戲方面咧，嗱3A 遊戲咧，其實基本上你要玩 720P low setting 30 frame per second 咧，就應該大部分都冇問題㗎。有啲應該可以再提升少少嘅。咁啊，至於模擬器咧，其實基本上 PS2 啊、V 啊、VU 啊、GameCube 啊嗰啲模擬器嘅之前嗰啲咧，都應該冇問題㗎啦，都可以玩到晒㗎。咁啊 PS3 同埋 Switch 咧就都部分玩到嘅順暢嘅，但係就始終有一啲要效能高少少，唔係太順暢啦，或者有啲問題啦。咁啊呢個都係正常嘅。咁表現啊，所有嘢感覺咧，同 Steam Deck 真係唔差太遠。咁冇話呢部好過嗰部點樣，定嗰部好過呢部咁。咁我覺得好處就係呢部個 OLED screen 就真係好靚啦。咁呢個方便攜帶啦，就細部啲，咁啊輕少少，亦都冇咁阻掟，咁所以帶出去係幾方便嘅。咁仲有咧，佢兩個 joystick 咧就用咗個，佢哋叫我唔知中文叫乜喎，佢哋叫個 Hall Stick 啊，呢隻叫。咁咧佢就話到唔會有 drift 嗰個問題嘅。任天堂 Switch 嗰個 Joy-Con 咧就成日都有 drift 問題㗎嘛，用得耐就。咁佢就話呢個唔會嘅。咁我感覺都係實淨少少嘅，係啦，亦都幾 sensitive 嘅，亦都可以調校嘅，咁所以幾好嘅。係啦，咁啊仲有一樣我想講咧，就係嗰個 RT 同 LT 呢兩個掣咧，佢係比較上咧撳落去嗰個高度咧係比一般嘅長噶。呢啲嗱見仁見智啦。如果你玩賽車遊戲咧，你係中意撳呢啲踩油門咁啦。
咁呢個真係幾似你踩油門咁噶，即係雖然用手指啊，但係就你可以係咯，可以一半啊，再踩盡啊或者點啊，即係 double 又係唔使踩盡晒個 brake 啊，踩少少啊，踩少少咁啊，咁所以呢個係幾好嘅。如果你玩開呢啲遊戲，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淨係撳掣嘅，咁可能你會覺得好似要撳好遠先至撳到啊嘛。係啊，咁呢個就我係認為係好處嚟嘅。係啦，咁咧仲有樣嘢嘅，頭先冇講嘅，喺 Window 模式嘅時候咧，個 mouse 咧就係左邊嗰個 joystick 去控制嘅。咁然之後咧撳 A 咧就係 mouse 嘅左邊掣啦，入去啦，係啦。咁而 X 咧就係 mouse 嘅右邊掣嘅。咁其實咧呢個咁嘅撳嘢方法咧，其實係好。即係你同 mouse 好唔同，但係咧你係攞住部機第一個感覺咧係會咁樣去做噶。但係我有個問題就係咧，因為我用慣咗 GPT Win3咧，佢就喺右邊嗰個做 mouse 嘅，跟住咧呢邊係 mouse 左掣R 掣L 掣，跟住咧 R 掣呢邊咧就係 mouse 嘅右邊掣，佢就變成你真係好似用緊 mouse 咁咯。咁我因為用咗成年啦嗰個，所以我有啲唔係好習慣呢個。我好記得我第一次用 GPT V3 上手嘅時候呢，我第一個感覺係想喺呢邊係做 mouse 㗎，跟住然之後呢啲掣係撳 A 掣啦，A 掣或者 X 掣啦，即係 A 即係呢個係 PS3 嘅 X 掣嘛，係啦，呢個掣就係撳入去咁咯，係啊，咁可能 B 掣就撳出嚟咯，但係呢個就 A 同 X 咁啊，anyway 啊，但係我覺得要時間習慣咯，係啊，做工啊所有嘢其實都好好啊，但係呢，因為佢部機唔係太大啊，而佢個散熱位呢。即係成個風扇應該係呢個位啊，咁啊呢度出氣啊，呢度吸氣啊，咁你好容易咧玩得耐咧，你揸上手咧，你係會 feel 到興㗎，係啊，咁尤其是你玩啲3A 遊戲或者玩 PS3 嗰啲咧，佢可能即係裡面個溫度可能去到70幾至到差唔多80㗎，即係如果你用緊，尤其是用緊15個 W 嘅 TDP 嘅時候咧，咁啊真係玩得耐會幾興㗎，尤其是如果夏天啊，我而家冬天就冇咁覺嘅。係啊，咁呢個就冇辦法啦，係啊，可能佢真係即係始終咁薄咁細部，係咯，同埋個電量啦，電量真係用即係可能個零鐘真係要叉電㗎啦，係真係幾快嘅，係咯，咁啊你問我，可能好多網友都問啊，而家其實除咗 Steam Deck 或者係咪 Steam Deck 最好啊咁成啦。咁我諗性價比嚟講呢，應該 Steam Deck 係算最好㗎啦。但係真係如果你嗰部真係太大，又或者你真係訂唔到嘅，呢部就真係輕便好多，同埋個 OLED 真係好靚。所以如果價錢你覺得可以嘅話呢，我會建議你買呢部多啲嘅。其實雖然佢冇俾任何贊助我，但係呢部機亦都唔係我嘅，但係我幾滿意呢一部機咯。其實係啊，咁當然啦，佢效能仲係要爭啲，電量都係爭啲。我頭先都講過㗎啦。咁我當然會睇埋部6800U 嗰啲掌機會係點咯。咁我都有同啲網友講過㗎啦。Aoki Zoe 呢，我就有 back 到嘅呢部機。咁啊，希望佢真係可以準時地出到貨啦。佢就話9月尾嘅，咁我希望10月頭可以收到啦。咁啊，到時再同大家分享。係啦，咁我呢部機呢，就仲幫個網友繼續會整嘢嘅。咁我會繼續整嘅時候就順便拍埋片咁俾大家啦。咁啊，大家如果有咩想我分享嘅，咁啊可以留言係話俾我聽嘅。咁或者你自己中唔中意呢部機啊，或者有咩建議，有咩用過咁多部有咩好嘅，歡迎喺下邊留言，同大家分享嘅，我都好想知嘅其實。咁啊睇到大家嘅意見，我再分享下嘛一齊係啦。好啦，咁啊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咁啊中意條片請大家俾個 like，未撳訂閱嘅撳埋訂閱，再撳埋個鐘仔，咁我新片呢就會通知大家。如果想請試飲杯咖啡嘅話呢，歡迎透過支付寶或者 PayPal，詳細資料下面 description 裏面有啦。好多謝大家收睇啊，下次再見，拜拜。